你有職，佢有職，究竟喺度職緊啲乜呢？呢塊長達15米嘅職品係香港藝術家陳麗雲嘅編織對話。呢件作品花咗2年時間，由超過150人共同參與做出嚟嘅。今次展出，佢就邀請咗超過50位嚟自本地同海外嘅朋友一齊喺呢件作品下面編織。當中甚至有佢喺飛機上面相識嘅朋友，為咗今次嘅活動特登飛嚟香港。陳麗雲嘅創作以碎紙編織為主，用嚟做材料嘅紙都係有特別嘅意思，例如日記、雜誌、漫畫、小說等等。其實佢用呢個方式嚟創作已經有一段時間，但係過往多數都係一個人進行，例如呢件做成衫一樣嘅作品《身體軀殼》。除咗製作之外，佢亦曾經著住由唔同地方地圖所編織成嘅身體軀殼，到唔同嘅城市漫遊。仲將過程拍成一出同名錄像作品。展覽而家喺鰂魚涌嘅 Artistry 舉行，展出至下個月嘅月中。